Hello， 歡迎嚟到 Toy Story Channel 機械人研究所，我係 Vince。上個星期同大家提過嘅 Solarwico 砌合金時間戰士呢，就有呢個發售日同埋個售價啦。售價呢238蚊訂價，但係如果正價嚟講呢，係要268蚊嘅。而佢嘅發售日就會係2026年嘅8月。但係如果心急想玩嘅朋友呢，星期六即係6月13號就可以去佢哋個 office 做一個快閃嘅購買，有300隻現貨嘅。如果大家心急又有時間嘅話呢，不妨去佢哋個 office 度買啦。而呢隻時間戰士最過癮嘅地方呢，就係只要你拉出佢個肚腩嘅時候呢，佢就會有30秒嘅倒數啊！咁就係致敬翻動畫裏邊佢出場嘅時候係可以時間停頓30秒嘅。咁啲30秒就係可以令到黃金俠反敗為勝噶嘛。所以呢個時間戰士嘅技能其實都真係幾屈機噶嚇。咁講開 Solarwico 嘅砌合金啦，不如今個星期我哋就攞翻去第一隻，即係黃金俠出嚟睇下有幾好玩啦。好，唔好講咁多，即刻去片啦。好，去片。好，一嚟我哋就睇下呢一隻砌合金嘅黃金俠個盒面先啦。咁啊見到有黃金俠成隻洞喺度啦，呢個呢就應該係重新畫過嘅，咁啊用翻佢自己嘅形象去畫啦。右邊就係一個 open window 啦，咁啊見到黃金俠嘅身體啊同埋啲腳啊咁樣啦。後邊當然就見到有個火機樣啦，機械人嘅樣啦。咁今次呢個呢就係玩具嗰個樣啦。呢個就係半透明啦，即係有翻少少似電視版變身嗰陣時嗰個樣啦，同埋一個朋友仔嗰個樣啦。好，咁好快咁樣睇完前面同埋後邊啦，即刻開件玩具睇埋入邊啦。好，咁啊開咗件啦，咁啊見到一版件過嘅啫，分別就有頭先喺 Open Window 見到嗰對 pass 啦，同埋另外呢邊咧就要剪件嘅 pass 啦。紙品方面咧就仲有說明紙一張啦。咁其實佢個砌嘅步驟咧都唔複雜嘅，23個步驟咧就可以砌起隻黃金俠噶啦。如果大家有睇過電視嘅話咧，應該個變形都唔會難到大家噶啦。總言之，呢一隻砌合金就係偏向簡單易變同埋平嘅。好，唔好講咁多，即刻砌起呢一隻黃金俠啦。要砌呢隻黃金俠呢，第一步呢就將呢一個件套落去呢一個電導件度先，記住個窿向翻個窿啦，套入去。咁套咗入去之後呢，我哋係需要呢一條軸嘅。咁我哋剪件剪咗呢條軸出嚟先嚇。當大家剪咗條軸出嚟之後呢，就插落去呢個窿仔度。咁將條軸呢咁樣放喺呢一個 pass 度，利用呢一個 pass 去插呢一個窿仔。咁我哋就咁將佢擺落去先，將佢咁樣左右逼實佢。逼實咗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兩邊啱啱突咗出嚟，好平均嘅。咁啊需要做2次呢個動作嘅。好，跟住呢就砌隻手啦。咁啊將膊頭啲件件同呢個二頭肌啲件件合埋啦。咁啊純粹擠入去嘅啫。合埋咗呢個件之後呢，咁留意翻黃金俠呢個手踭呢個位呢，有條坑嘅。咁就將條坑對翻啱佢嗰個手踭呢個位，咁啊慢慢褪入去啦，啱啱好褪咗落去佢個手踭呢個坑位度嘅。跟住就到啲件件啦，有塊冚嘅，將塊冚裝喺呢一個位度，變成咁樣啦。跟住將啲件件褪少少入去。跟住咧就到去裝拳頭嗰個手踭位啦，咁就咁樣拍喺呢一度嘅。咁樣之後咧就可以褪晒呢個手踭入去噶啦。呢個位咧應該有少少拉出嚟嘅，
跟住咧就可以再褪埋呢件件入去，咁樣之後裝埋個拳頭落去，咁樣左右手就完成咗啦。跟住咧就係隻腳啦。咁對腳咧，大家要最緊要留意咧，就係分左右啊。要望咧就係望呢一個位，呢一隻咧就係 L， 佢係有寫 L 同 R 嘅，不過咧就可能蒙少少，咁啊大家揾啲放大鏡又好，揾啲乜嘢都好啦，咁啊望清楚少少。咁呢一隻就係 L 嘅腳板都係有寫 L 啦。呢個同樣都係個腳板件啦，都係 L 啦。咁 L 即係呢邊有個凹位嘅。咁我哋先將呢一個褪咗入去呢一度先，純粹咧就係咁樣對啱位，咁樣褪入嚟呢一度嘅啫。呢塊板仔咧就係放喺下邊呢個位嘅。咁大家剪呢塊板仔嘅時候咧，佢啱啱有個水口位咧喺正個榫位度嘅。咁大家剪嘅時候咧，小心少少，唔好剪埋佢嗰個筍位嗰粒滴仔啊！即係如果你咁樣剪到平咗咧，就即係錯咗噶啦。咁你成塊嘢咧好容易甩噶啦。咁記得兩邊留翻少少，呢塊腳板底個底啊，裝埋上去，純粹對啱位咁樣逼入去嘅啫。好，逼晒個腳板落去之後，咁可以閂翻埋呢個蓋嘅。後邊呢個窿位咧，有塊板仔嘅，遮翻去，純粹拍翻入去，咁樣就完成咗左右腳啦。當大家砌晒啲手腳之後咧，咁基本上咧就已經係砌完隻嘢咁滯噶啦。最後咧只係裝翻上去身度嘅啫。咁首先打開個身啦，咁就會見到有啲順位嘅，咁啊開翻晒佢出嚟啦。咁我哋先裝個頭啦，對準呢個位，跟住手啦，都係純粹入榫啊，將呢兩塊遮醜件篤入去個身度，跟住將個身拍實。咁基本上咧上半身完成咗噶啦。打開個肚腩啦。將兩隻腳反出嚟，純粹將對腳拍入去，呢邊都係啦。好，咁就完成咗黃金盒啦。今日砌完隻黃金盒啦，真正玩下隻黃金盒啦。黃金盒出場嘅時候就永遠係一個火機先噶嘛。咁我哋先睇呢個火機形態。我自己就冇食煙啦，所以咧我都唔知道火機其實係唔係咁嘅 size 嘅。Anyway 啦，咁啊就咁望落去咧，即係除咗有少少線之外啦，咁啊睇唔到有穿賓位嘅。就咁睇呢個火機咧，非常之 OK 噶啦，已經。好啦，不如而家即刻變個形啦。咁首先咧，當然就係打開個頂啦，揭開個頭出嚟。跟住佢隻手可以遞高，之後攤出嚟。呢邊同樣都係咁做啦。呢度兩個件收埋佢，跟住吸翻埋個上半身，跟住到手嘅變形啦。手嘅變形咧，咁樣打直啦，跟住成隻手要掹翻長啲嘅，掹翻長度之後咧，呢度呢個位咧可以轉咧，咁就啱噶啦。有支不求人咁嘅物體嘅，咁我哋可以用支不求人頂一頂個手出嚟，掹到最出。掹到隻手最出之後咧，套翻呢件件落去呢個位度，咁就完成咗佢嘅手部變形噶啦。呢邊同樣都係咁做啦。變好兩對手之後啦，跟住就到對腳啦。對腳打開下面呢個位，咁樣褪隻腳出嚟啦，拉翻直兩條腿，冚翻埋呢個蓋，
下邊呢個位啦，呢個可以撬翻佢出嚟啦，整翻兩個腳踭啦，用遮臭件遮翻呢兩個窿仔，咁樣黃金盒就變形完成噶啦。咁成隻黃金盒金光閃閃嘅，非常之靚仔。望落去啦，咁老實講，黃金盒個身形咧就先天問題啦。咁所以咧成個四四方方咁樣，略嫌佢咧個身呢個位咧就比較扁嘅。但係冇辦法，因為要似火機啊，所以呢個位咧係一定咁收窄嘅。同埋咧，成個上身咧比較長，腳板咧呢個位亦都太短啦，即係唔似一對腳咯。拳頭嚟講亦都太細啦。考慮到隻黃金盒個 size 細啊，而且咁嘅價錢有咁嘅質素，我已經覺得收貨噶啦。咁啊，睇埋黃金盒有啲咩配件啊？除咗佢而家用緊嘅拳頭手之外啦，咁其實黃金盒咧又冇乜武器嘅，即係得手掌嘅啫。咁啊就可以做出金電掌啦。咁呢個金電掌咧，佢就好有心嘅，可以喺下邊呢個位做咗一個收納嘅地方，咁我可以收翻埋對手掌喺呢一度。咁啊，大家玩嘅時候唔會唔見咗啲件啦。呢支筆球人咧，亦都可以收喺呢個位嘅。咁啊，啱啱有個坑位咁樣俾佢攝翻喺度嘅。咁啊，呢個算係叫做幾用心啦。咁啊，唔使啲件周圍掉啦。睇完外形啦，睇完配件啦，試埋黃金盒個可動啦。頭部左右喐冇問題嘅，向上少少啦，向下亦都係少少嘅。跟住手啦，平舉嚟到呢度啦。二頭肌呢個位可以轉嘅，跟住手踭啦，基本上咧就45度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再間硬拱高少少咧，佢都得嘅。但係咧呢個位咧就會突咗出嚟啦，咁啊有少少穿崩嘅。跟住拳頭啦，拳頭呢個位可以轉啦。咁腰咧當然就冇得扭啦，因為黃金盒四四方方個盒點樣扭腰咧？腳啦，打側嚟到呢度嘅，前啦，後啦，少少啦。跟住呢個位可以轉嘅，膝頭咁樣就45度啦。如果大家拎走佢個遮醜件咧，基本上就可以再高少少嘅。跟住腳啦，呢個位可以輕微左右啦，貼地嚟嘅，向下向上都少少嘅。關節咧就係咁多啦。好，咁隻黃金盒咧玩到嚟呢度咧都玩晒噶啦，係時候咧去個總結啦。金電掌好，今日玩完呢隻 Soraco 嘅砌合金黃金盒啦。其實我砌嗰陣時咧有啲唔係砌得咁順暢嘅，不過可能我少砌模型啦，咁啊所以咧有少少位係棘嘅。尤其是咧剪件嗰陣時候咧，大家真係要小心啲，睇清楚個說明書，同埋睇清楚啲，唔好剪錯咗佢嗰啲接口位。譬如好似佢腳踭後邊呢塊冚咁啦，如果你剪錯咗咧，成塊冚甩得噶啦。所以咧砌嘅時候咧小心啲啲。不過 overall 嚟講啦，咁嘅價錢有咁嘅質素，大家放喺台頭玩又 OK 嘅，我覺得已經係絕對交到功課噶啦。而且香港人當然就要撐下香港廠噶嘛，所以呢一隻黃金盒，如果你叫我俾個分佢呢，我覺得佢值8分嘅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埋個鐘仔，亦都可以下邊留言同我傾下偈嘅。好，咁今次時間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